好，跟住落嚟就講 MC 第44條啦。咁啊，呢條題目係講咩咧？佢就話喺個考試裏邊啊，咁啊，Amy 佢考到嘅分數同 Betty 考到嘅分數咧嘅總和咧，就相當於阿 Candy 考到個分數。而同時間啦，就係阿 Amy 同阿 Betty 考到分數嘅相差咧，就會等於阿 Danny 考到分數。咁然之後佢就俾咗咧 Candy 同 Danny 個 stand score，我哋就係16同-4分別地啦。OK。跟住就話，如果 Amy 係高分啲，高分過 Betty 嘅，咁啊佢哋會計翻 Amy 個 standard score。好，咁我哋而家點樣計 Amy 嘅 standard score 咧？咁啊，不如我將 Amy、Betty、Candy、Danny 佢哋個叫分數啊，分別叫做大 A、B、C、D 啦，係啦，咁啊容易啲去標榜佢哋嘅啫。咁即係而家第一句係講緊咩咧？就係原來阿 C 咧就會等於大 A 加大 B。跟住第二句係講緊咧，阿 Danny 咧個分數係佢哋兩條友嘅分數嘅相差，而 A 係高分啲嘅，咁所以就係 A 加 B。好，然之後啦，咁啊 Candy 佢個 standard score 咪即係講緊用佢個分數減翻個 mean，即係我哋個 x bar 再除翻 sigma 就等於翻個 standard score 咯。咁啊 Danny 一樣道理啦，用佢個分數減翻 x bar 啦，再除翻sigma 啦，即係 SD 啦，再就會等於個 standard score 嘅。OK，咁但係 Candy 同 Danny 咧分別係叫 A 加 B 同 A 減 B，咁我哋可以因此而換落去啦。就即係會變咗做係 A 加 B 減 x bar 除翻 SD 等於16，跟住同埋 A 減 B 再減個 x bar 除翻 SD 就等於-4。OK，係啦。咁你最終其實要揾咩啊？你係揾 Amy 嘅 standard score 嘛？咁即係我哋個 target，我哋個目標啊，其實最終係要揾 A 減 x bar 除翻 sigma SD，就我哋要嘅係呢個數。誒，係啦，咁即係我哋要揾呢嚿嘢究竟係等於啲咩？咁我哋點樣揾到呢嚿嘢咧？其實呢度有個少少嘅巧妙嘅，就係我哋可以嘗試去咁樣睇我哋砌出嚟嗰兩條式嘅，就分別係 A 負x bar 同埋呢個SD 就為之一嚿嘢。然之後啦，個 B over 個 SD 咧就為之另一嚿嘢。咁即係我哋條式可以係理解成係 A 減 x bar 除 SD 就加個 B 除 SD 就等於16。跟住下低嗰條式咧就理解成係 A 減 x bar 除 SD 再減個 B over SD 就等於-4。OK，係咁啊，A 減 x bar 除 SD 就係呢嚿正 B，即係加喺呢度啦個正，跟住 B 除 SD 喺呢度，跟住16，跟住 A 減 x bar over SD 就喺呢一度，跟住負喺呢度，跟住 B over SD 喺呢度，-4喺呢一度，咁你就會出現到兩條式兩個 unknown，即係你可以 regard 呢嚿嘢 as 一個 unknown，係啦，跟住另外呢嚿嘢係另一個 unknown，咁樣去玩，咁你就兩條式兩個 unknown 及 program 你就計到噶啦。咁啊，用翻你自己嗰個 simultaneous 兩條嘅 equation 揾兩個 unknown 嗰個 program 去計就得噶啦。1-4，好，咁跟住呢嚿嘢就會計到6，係啦，咁呢嚿嘢計到6，另一嚿嘢會計到呢嚿嘢會計到10，咁我哋要前面嗰嚿係6，咁啊，所以 final answer 咧就係 B boy 啦，OK，係啦，呢條就係咁樣做。